上帝嘅子民以色列人一路都受到外族嘅侵略，令到以色列人係好怕。上帝就派先知同埋士師嚟到係保護以色列人，而其中有一個嘅先知就係撒母耳。上帝派佢哋帶軍嚟到係去對付以色列嘅侵略者。呢啲以色列嘅侵略者非利士同埋亞捫人不停咁騷擾以色列人，而撒母耳就一一擊退佢哋。喺上帝嘅同在裏邊，撒母耳做咗好多教導同埋係保護嘅工作。不過撒母耳亦都係漸漸年紀大啦，以色列人就同撒母耳講：撒母耳啊，我哋真係好驚呢啲外族人侵略我哋㗎。啲外族人都有啲國王嘅，不如我哋都要一個國王啦，個國王咪可以係保護我哋咯。佢哋呢一個提議令到撒母耳好唔開心，彷彿好似撒母耳已經唔可以再保護佢哋咁。撒母耳就同佢哋講：等我問下上帝先啦。當撒母耳同上帝講呢件事嘅時候，上帝就同撒母耳講：佢哋其實唔係討厭你，佢哋係討厭我。咁啦，你就應承佢，俾佢哋立一個王啦。不過呢個王將會係我指示你，講俾你聽，邊個先至能夠係做以色列嘅第一個國王。呢一件事，撒母耳聽到之後，佢就記喺個心裏邊啦。喺便雅憫支派裏邊有一族人，其中有一個人就係叫基士。基士有一個仔，佢個仔就係叫做掃羅。有一日，基士同佢個仔講：掃羅，我哋唔見咗幾頭驢啊，你幫我搵翻嗰啲驢啊！如果唔係，損失會好重大嘅。嗱，你打個僕人去啦。咁於是乎，掃羅應承咗佢爸爸之後，就同一個僕人去搵嗰啲驢。佢兩個一路係咁搵，一路係咁搵，成個以色列都搵，行咗好耐，行咗好耐，但係咧搵嚟搵都搵唔到，搵到天黑咁滯。掃羅就同佢個僕人講啦：我哋翻去啦。阿爸好擔心我噶啦。但係個僕人同阿掃羅講：唔好咁快走住啦，我哋仲要搵下添啦，可能喺前邊呢。我記得聽人講前面有一個先見好出名噶，我哋不如問下個先見，我哋啲驢去一邊啦，好冇？於是乎，掃羅就話：我哋去搵先見啊，不過我哋冇禮物帶俾先見噶喎，咁點啊？佢個僕人就話：唔驚，我個袋裏邊都有啲錢嘅，我就攞啲錢出嚟，送俾呢個先見作為見面禮，好冇？咁掃羅就話：但係我哋個食物都唔係好多啫。唔怕啦，我哋一路行，一路想辦法，好冇？咁掃羅就同佢個僕人一路向前行，行下，佢哋就見到一班少女。佢哋見到呢一班少女之後，掃羅就問呢一班少女：你知唔知前面個有冇先見噶？咁嗰班女仔就話：先見啊，有。我哋好出名嗰個先見咧，就應該喺前邊，就嚟有一個祭祀要開做噶啦。你如果想揾佢，你快啲行去前面揾啦。如果佢開始咗祭祀，你就揾唔到佢噶啦。咁於是乎，掃羅同埋僕人就開始行快，終於都揾到一個先見。掃羅就問呢一個先見：請問你見唔見呢度有一個好出名嘅先見啊？咁個先見就話：我就係啦，我係撒母耳啊。喺呢個時候，當掃羅見到撒母耳之後，神就提撒母耳呢個後生仔就將會係我要你膏立佢為以色列嘅第一個王嘅人啦。撒母耳知道之後，就請掃羅同埋佢個僕人去佢哋個地方請佢哋食飯，甚至乎呢，撒母耳呢請掃羅坐個上賓位，然之後呢就俾最好個肉撒母耳食。撒母耳就同佢個僕人喺嗰度過咗一晚夜。過咗一晚夜之後，第二日朝頭早，撒母耳就同掃羅講：
你叫你嘅僕人返去先啦，我有啲說話要同你講嘅。咁於是乎就剩返掃羅同埋撒母耳啦。掃羅就同撒母耳講：你將會第時成為以色列嘅第一個國王，你將要係保護以色列，打走嗰班嘅外敵。但係掃羅好驚，掃羅就話：我係便雅憫支派裏邊最弱小嗰個，我得咩？可以咩？撒母耳就話：我所講嘅說話係嚟自上帝嘅。如果你唔信，我將會有三個奇蹟嘅事俾你親眼見到。你見到之後，你就將會知道呢件事，你成為王嘅呢件事係真嘅。第一件事，掃羅，你記住，你將會去到薛薩呢個地方。薛薩呢個地方係便雅憫裏邊其中一個地方。喺呢一度會有拉結嘅墳墓。你喺拉結嘅墳墓側邊有一棵橡樹，你會見到有兩個人。嗰兩個人將會同你講：你頭顱已經揾翻嘅啦。我頭顱揾翻咁快？嗰啲顱自己翻屋企？奇怪。嗱，第二件事你記住啦，你跟住會去到一個地方叫做他博。喺他博嗰度，你會見到有三個人。嗰三個人將會去伯特利嗰度咧，係去獻祭嘅。佢哋帶埋獻祭嘅祭品，有餅、有酒同埋有山羊。佢哋將會三個人帶三個餅，但係佢哋會將兩塊餅係分俾你嘅。好，第三個事，你翻基比亞嘅時候，即係翻你自己屋企，你會去到一個山叫做神嘅山。你去到神嘅山，你將會見到好多非利士人喺嗰度駐軍，但你唔使驚，因為喺嗰度你會被神感動，你會好勇敢。嗰度你會見到有一班以色列嘅先見喺度跳舞、唱歌、頌讚、彈琴，嚟到係去頌讚呢個上帝。你將會同佢哋一樣，係講感動嘅說話，嚟到係去讚美上帝嘅。同埋仲有，你返到去之後，你記住，我係會繼續指引你點樣做。到時你等候我啦。撒母耳走咗之後，掃羅就記住呢三件事。喺佢行返屋企嘅過程裏邊，佢去到薛薩，亦都經過拉結嘅墳墓。佢喺拉結嘅墳墓側邊嘅有一棵嘅橡樹嘅地方，真係有兩個人走埋嚟同掃羅講：你嗰啲驢已經揾得翻晒啦，你阿爸好擔心你啊，唔知你去咗邊啊，你快啲翻屋企啦。掃羅聽到之後覺得好奇怪啊，真係同撒母耳講嘅事情係一樣喎。等我快啲翻屋企先。翻屋企嘅過程裏邊，佢就去到他博啦。去到他博呢個地方，掃羅就記住撒母耳曾經講過嘅說話。喺嗰度，原來佢真係見到有三個人喎。嗰三個人原來係預備去做獻祭嘅事情。佢哋帶咗佢哋啲物資，佢哋真係將佢哋三個人得嗰三個餅送咗兩個餅俾掃羅喎。原來真係如撒母耳話齋，呢件事真係會發生嘅喎，真係奇啦！好在佢哋分咗啲餅俾我，如果唔係咁長途嘅旅程，我一定餓死都得啦。佢一路行返自己嘅鄉下嘅地方，去到呢一個就嚟返到屋企，經過一個地方係神嘅山，佢真係見到啲基利士嘅軍隊駐紮喺嗰度，但係佢亦都見到有一班以色列嘅先見聚集喺呢一個神嘅山上邊，然之後咧，大家一齊跳舞唱歌喎，大家一齊係彈琴，講一啲感動嘅説話嚟到係去頌讚上帝喎。呢個時候，神亦都俾掃羅有一個好熱烈嘅心。掃羅亦都講一啲好感動嘅説話嚟到讚美上帝。佢喺嗰個時候，佢一啲都唔怕
嗰個非利士人嘅軍隊，佢就同呢一啲以色列嘅先見一齊大家跳舞唱歌嚟到係彈琴去頌讚我哋嘅偉大嘅上帝。當掃羅真係經歷咗呢件事，返到屋企之後，撒母耳就喺一個地方召集所有以色列嘅人，叫佢哋全部都要出嚟。我而家有說話要同你哋講，你哋出嚟啦！我有嘢要講啊！咁好多人呢都走過嚟問咩事啊？我哋而家答應你哋，為你哋高立一個王，叫晒你所有每一個族群同埋支派嘅人出晒嚟。我要每個支派都要係抽籤揀一個人出嚟，將會有機會係作為以色列嘅王嘅。於是乎，佢哋就抽籤揀12個支派，竟然抽到便雅憫支派喎。而喺便雅憫支派裏邊都有好多家族嘅喎。佢哋竟然喺便雅憫支派裏邊係抽到基士嘅家族喎。咁但係基士嘅家族都好大群人噶嘛，咁究竟邊個做王呢？最後佢哋係抽到掃羅做王喎。咁於是乎佢就揾掃羅出嚟啦。但係當時掃羅都好驚啊，佢話唔好啦，唔好啦，唔好揾我啦。但係佢哋竟然喺一堆行李裏邊抄啊掃羅出嚟，抄啊掃羅出嚟，出嚟啦，係啊，係你噶啦，抄佢出嚟。揾到佢出嚟之後呢，掃羅就俾撒母耳係高立為王，喺呢一個嘅地方就係叫米斯巴嘅地方，同佢哋以色列嘅族群講，掃羅係被抽出嚟，將會成為以色列嘅第一個王。咁呢件事講完之後，撒母耳就慢慢走，但係掃羅亦都好唔知點樣作為一個王，但係佢就繼續佢日常嘅生活啦。佢日常嘅生活係做啲咩㗎？佢咪喺個田地裏邊做嘢，做耕種嘅嘢咯。但係有一日，亞捫人走去侵略一個族群，話要挖晒嗰個族群啲眼出嚟。但係嗰個族群啲人就話：請你俾我哋7日時間，我哋喺外邊揾救兵啊！咁嗰個族群就揾到掃羅佢哋啦。揾到掃羅之後，掃羅聽到呢個族群將會俾亞捫人嚟到係咁樣侵略，掃羅就俾神係感動佢嘅心，令佢係充滿正義感。然之後神讓佢咧係充滿正義感同埋勇氣。掃羅就去召集11個支派，叫晒所有支派嘅人成立一隊軍隊，走去打呢個亞捫人。最後亞捫人係被打敗，喺神嘅帶領同埋同在之下，掃羅打贏咗仗。打贏咗仗就喺吉甲呢個地方，喺佢勝利嗰一刻，撒母耳就同呢一個嘅以色列嘅人講：我哋今日正式成立以色列嘅國家，我哋高立以色列嘅第一個王。所以掃羅就喺吉甲呢個地方開始成為以色列嘅第一個王啦。究竟掃羅以後做王，佢以後去打仗，佢有冇聽撒母耳話呢？佢有冇順住上帝嘅教導去做一個好皇帝呢？如果大家想知嘅，就要繼續睇撒母耳下啦。